喂，我哋又翻到嚟第二節嘅亂中有序。喂，頭先我 off mic 嗰陣，我哋幾個咧咁講開呢個青年問題，講下，喂，移民，大家有冇諗過移民係咩回事咧？其實我阿團長，你應該最多意見嘅應該係。我曾經有諗過呢樣嘢係。佢即係雨傘發夢嗰陣時啊！我係喺雨傘之前有諗過，一夜病嘅係咯，一夜病嘅就講都唔俾講。我哋完啦，亂中有序呢種。現實個操作係有啲抽象，係啊。但我雨傘之前我係有諗過，因為我覺得香港係冇得救。OK，嗰時我係諗過香港係冇得救。因為我冇得救就走啦。唔係你直情睇到香港人咯，唔係啊！你睇到你身邊嗰啲人咧，唔係啊！你試下回想翻，就算你諗下你身邊嗰啲人咧。唔關心政治，唔關心社會。我之前都係即係都會關心社會嘅，都會即係7·1啊、6·4，我之前都會有去。但係即係我發覺身邊嘅人咧，完全係你出嚟，佢就話你搞事，你做啲乜嘢都好，啲人都唔會理你，即係會有一個好無力。因為同你諗下雨傘之前嗰個投入度係更加低添啦，香港人嘅。所以當時其實我係之前會有諗過呢個念頭咯。咁當然有好多現實嘅問題要處理啦，即係例如英文唔好啊，點樣揾食啊嗰啲咁樣咯，數又唔識計啊啲。但係點解有改變咧？改變其實都係雨傘嗰度睇到，都有個希望，因為其實見到身邊嘅人係多參與啊嘛，真係。即係好似同路人覺得，咦我蒲晒面喎，咁樣原來大家即係原來唔係少數咯，原來自己咪係啊，即係並不孤單，並不孤單咯。同埋香港有救咁樣，係咯，左膠你呢句説話真係，你只要表達到左膠嗰啲死人樣啊，聽眾睇唔到呢個樣。係咯，你哋咧？你哋有冇諗過移民嗰啲啊？移民我係冇嘅，咁係冇嘅，因為冇錢啊嘛，要唔係呢個梗㗎啦，呢個唔係咁假設如果我有錢，我都唔會移民咯。你有錢就上咗岸啦，就做咗第二個階層啦，就會不食人間煙火。你而家講移民啊嘛，就係話我哋呢班有搞事啦，呢班有歸翻移民度先，我哋歸翻移民度先。係啊，即係因為其實我係即係我都去過旅行，我都去過唔同地方啦，咁都喺澳洲生活過一排。咁一排我有3日，1年啫，我去過 working holiday 啫，咁1年都好勁喎，1年係咯。咁其實我自己，我從來咧，我去旅行咁耐咧，我真係覺得我係最中意香港。我係最中意香港，即係可能有好多家事香港啊，係啊，可能好多朋友啊，即係好多關係啊，即係同聲同氣啊，可能係。嗰啲係政府啲宣傳片嗰啲，求其揾條廢青喺度講啊，跟住佢開心去笑，係啦，我去始終都係香港最好，係啦，我都係最中意呢一份親切感。唔係啊，因為咧錯翻把聲出嚟嘅，即係唔係講真，你話即係你就算左膠啲咁樣去講嘢咧，就算即係其實我自己咧係睇即係個家字啊。家咧就係有一個歸屬，有隻豬喺入邊。我喺澳洲其實係冇乜歸屬感嘅喎，即係我成一定係。我喺嗰度啦，你去嗰2日，咪去嗰1年嘅喎。係啊，即係有歸屬感。咁如果喂 OK，你話移民，你話1年唔夠，你1年都唔夠啦，你10年會唔會有咧？你10年嗰個係咪要歸屬感咧？唔係喎，我你都係異鄉嚟嘅嘛。我諗嘅就係咧，如果我要真係移民，我係會覺得自己一定係二等公民啦，去到係。但係我會覺得如果你係諗住有下一代嘅話咧，你留喺香港咧，你就係啊，你就真係你嘅下一代，你不如唔好生，因為你見到個前景真係好惡劣，教育啊，你身邊嗰個文化全部都係即係好唔係你熟悉嘅香港，你係睇唔到個前景咯，係。反為如果我會係移民，我會為咗即係你如果下一代嗰個着想咯，會係即係自己呢一代就一定係過到去，你始終唔係嗰個種族嘅人，你一定會有，即係我唔會話咩。呢個世界冇歧視，一定會有啊！大家知人性就係咁樣，其實預咗噶啦，一定係會係啦。唔係，其實我都同團長都有一樣嘅諗法嘅。其實就我嗰陣諗移民都係因為雨傘革命呢個即係最之後都有諗過有移民啦。因為你見到其實做咗咁多嘢，都冇撚用嘅，另外都係，好似不如走啦，一走了之啦。但係其實
講真冇一個地方你會熟悉得過香港啦。係啦，即係我喺度住咗廿幾年。就算你近你台灣，你係啊，你去到台灣係即係我都有旅行去過台灣嘅，咁我覺得台灣個環境都舒服嘅。咁當然我去嘅時間好短啦，1個禮拜咁樣，唔可以話深入了解啦。高好低嘅喎，人。你唔好講錢，唔好講錢啫，我提醒講你有錢嘅，你有講理想啊嘛，我哋你一講出我哋講理想，我俾人批鬥，後生仔講錢啊！首先我哋揾唔到錢啊，你香港都揾唔到嘅。我係廢青講理想噶嘛。同埋最緊要你台灣咧，咁始終唔係自己語言嘅地方咧，點都係爭緊啲嘅。咩99？係啊，你始終即係二等公民嘅感覺啦，變咗去到其他地方。但係你話有冇諗過？真係有諗過其實。當然我可能你離開呢個華人嘅地區咯，反而我直頭係離開可能去歐洲或者去美國 anyway 咁樣啦。係啊，即係嗰陣時我喺澳洲咧，我係同個台灣人即係生活過一排啊嘛。但係即係裏邊咧個 share house 裏邊咧都有香港人嘅，咁我同香港人溝通咧。即係講嗰啲語言咧，同台灣人咧，即係我哋同台灣人都 friend，但係你永遠粗口嗰啲一定係你永遠係用唔到你自己個語言咁絕核啊！即係譬如冇咗嗰啲粗口。係啊，即係譬如我哋話，如果個老闆真係戇撚柒鳩嘅啫，國語係講唔到，國語係講唔到呢幾個字噶嘛，即係表達唔到你嗰種。國語就係他們都是有病的，弱雞咗啊！雞咗戇撚鳩同有病係真係有病，冇錯，差好啦，戇鳩柒嘅嗰條友係啊。都唔同，因為呢個就係歸屬感啊！呢個就係嗰隻咯，即係唔夠爽。係啊，唔夠爽啊，大佬。林奇啊，我自己終於到我啦，等咗好耐之喎你。講嗰啲都好耐，我自己都係喺去旅行嘅時候，例如去台灣啊嗰啲地方咧，都覺得喂，其實有得諗，唔係見到台灣有得諗係嘛？呢啲都唔講住呢啲先，講個生活先 ，OK？咁包括埋即係講錢，即係講女嘅，你哋唔得咁嘅喎，你哋。我哋好片面啊！我哋咁我去，我自己覺得，喂，人哋住嗰啲地方，因為我去台南啊，尤其是個感覺係，喂，人哋住嗰啲地方咧又大喎，大佬人哋100零萬成棟買喎，係啊，同埋咧佢哋大佬人哋成棟買，跟住又大地方又有個車庫，跟住當我知道人哋有個車庫嘅時候，我真係打機 GTA 我先知有車庫。喂，即係現實生活有個車庫，車庫我哋香港都有啊，但係你要想象到啊，我打 GTA 先見到，同埋喺台灣嗰度就見到啦，哇，真係好爽，跟住。我覺得人哋嗰種生活真係幾嗰啲先嘅生活，佢哋真係好放慢㗎，佢哋嗰個生活節奏真係。但我係咪真係會去移民咧？咁我自己就覺得我係唔會嘅，即係我最尾諗過我都係唔會嘅，因為咧始終都係慣咗香港嗰種生活啦，同埋你真係重新適應過，同埋我自己都好認同阿 Loman 講話嗰個絕核嗰樣嘢，因為咧我同台灣人始終有陣時有啲嘢想表達，想搞個爛 gag。最尾會自己食咗落去，係唔會搞，因為你用國語點搞咧？點明？點搞咧？佢又搞唔到嘅喎，係咯，get 唔到，所以呢下就喂唔得爽。始終你香港人有嗰種好獨特嘅文化咧，係即係第二度表達。係啦，其他地方。就算你去廣州，大家講廣東話咧，都係爭啲㗎，係咪會？你成日去啊，係咪都有冇同啲即係廣州人交流啊？有，我都有啲廣州朋友，但係有陣時咧，佢講啲笑話咧，即係我有 WhatsApp 嘅，有 WhatsApp 傾嘅，我唔係好明佢講，即係佢笑嗰啲位咧，又唔係我笑嗰啲位，係啊，好奇怪咯，唔識點講啊！即係就算大家同聲同氣都係爭啲嘅，係環境唔同啊，真係，即係可能佢，所以你去到一定即係第二度，你講英文嘅地方更加瀨嘢咯，即係可能佢笑嘅 stand up 係珠江電視嗰啲嘢咁樣，即係我哋笑緊係 Facebook 或者係話笑無線嗰啲好柒高登嗰啲啊，我哋笑緊高登啊啲嘢，你笑嗰啲位都唔同，即係好因為你同就算係你講同一種語言，你嗰個環境增長唔同咧，其實係好難會有一種歸屬感出現。哦，但係即係譬如我哋講話，即係啱啱啊團長佢講話即係香港咁樣嘅情況啦，冇得救啦咁樣，但係咪淨係移民先可以解決到呢個問題咧？係，我而家反為我而家呢刻又覺得移民係仲解決唔到問題啦。係點解咧？你其實而家見到咧，全世界各地咧都有個跡象係好似就係準備要排華咁樣。你哋我唔知你有冇睇過嗰啲歷史咧，就係
以前嗰啲排話好勁，乜印尼嗰啲一見到你係華人樣啊，即刻斬啊！係。哇！即係一見就捉啊，入屋搜出嚟啊，咁嗰啲咧。九幾年嗰啲時間。係啊，九幾年嗰啲。係啊，唔知啊，即係其實係啊，你見到個跡象有咯，因為你見到嗰啲人。睇新聞又話泰國嗰個廟又話，即係起一個廁所就唔俾中國人。其實你見到呢樣嘢遲早都會發生咯，我覺得係。同埋咧，因為佢太大量嘅人湧去人哋嗰度，然後又唔守人哋規矩咧，就變咗會受人哋嗰個。你話佢歧視又好，你話佢係你打亂咗人哋個心態，但係你自然作為一啲生物都會有一種反應啦，係咪？但係佢排華。佢唔會排我哋噶嘛？你以為啫？係啦，我就想講一樣嘢，因為咧，我唔知你去旅行有冇試過啦。人哋咧好中意話，喂，你係大陸人，跟住你一定中國人，係中國人，係話你係咪中國人？即係話唔係我哋香港人㗎嘛？係啊，我哋香港人係會講翻我哋香港，因為其實人哋話你係咪中國人，就覺得你哋即係覺得你哋係。唔係變咗好似有貶義，係啦，有啲貶義喺裏邊嘅。其實第一個感覺咧就係咧，我成日去東南亞啊嘛，跟住。佢哋第一時間咧，佢哋就係即係見到我話，即係我唔知係因為我可能我唔似大陸人啦，或者可能我特別靚仔都未定啦。第一句咧就係 Konnichiwa，第一句就哇日本人，哇係啊，你真係㗎，跟住我就冇理佢啦，跟住佢即刻就轉第二種語言㗎啦，就係韓文嗰個叫咩啊？韓文係안녕하세요，跟住我就話你都幾冇禮貌嘅，跟住就講英文啊！你我以前去過北京嘅時候咧，反而咧佢哋會問你係咪韓國人，知唔知點解？因為你講啲普通話好難聽，所以咪問你係咪韓國人咯。係啊，即係當我去東南亞旅行嗰陣時咧，然後即係我同當地人交流啦，用英文啦，佢哋覺得好奇怪係，即係當然我都話我係一個香港人，但係。一來唔係個個人知道香港係邊一度㗎，真係唔知㗎，有啲人撈亂咗同其實大陸，因為係日本啊嘛，好多人話咩？香港係日本嗰啲城市，有啲人就話以為，跟住唔知邊度嚟，知邊度啦，總之就跟住當我講話，其實香港都係一個城市 part of China 咁樣，咁佢哋就話：你小心啲喎而家。咁即係現階段都。係嘅，現階段係啊，你係點樣演到？跟住被人霸佔咗咯。係啦，咁佢哋會好奇怪咯，就係點解你係一個 Chinese， 但係英文咁好，同我平時見開嗰啲 Chinese 點解咁唔同嘅咧？咁樣你兜咁大，你先係讚住英文。我聽唔到你想講表達點樣，我最覺得你喺度讚緊自己英文好。有冇試過俾人即係其他？你哋有冇試過俾人認咗做 Chinese 咁樣或者中國嗰啲咁樣？講真，我又被試過，因為可能我少去旅行。但係嗰次我去台灣咧，跟住俾人唔認做咩新加坡人咯，話佢哋唔知係咪新加坡人，因為其實我唔識講國語嘅，我女朋友講。跟住佢又即係唔知點解覺得，因為我成日覺得我女朋友講嗰啲都好似台灣人，我好好聽㗎，係啊，跟住普通話你聽過咩？你聽過咩？好似係聽過佔領區啊，你小心啲啊！哇，你唔知啊，有同佢溝通過，仲要用國語，捉鬼啊！我收翻先，我都我嘴。跟住佢以為我哋新加坡人，跟住我哋解釋，唔係我哋香港人。咁台灣人好開心，跟住香港人即係自己人啦咁樣。係啊，佢哋好開心喎，即係知道你係香港人就係啊，好好噶，我好好啊，係啊，請你飲茶。我嗰次去日本度識到個台灣人咧，都係超好，知道你香港人咧，大家。但如果知道你係中國人嘅話，你話你係中國人會點咧？佢唔會啊！我講啲國語咁鬼難。太難啦！我諗佢都信我係香港人嚟嘅，咁樣跟住。其實佢哋係覺得香港，佢哋知道喺香港嘅情況，因為你知道即係嗰啲咩昨日香港啊，咁今日台灣啊，明日香港、明日台灣嗰啲人嗰啲啦。唔單止啊，即係嗰陣時咧，澳洲咧同啲台灣人傾偈啊。喂，澳洲人點睇啊？如果咁樣講，唔係講話台灣人先，即係台灣人咧，佢哋係即係可以同你好流暢咁樣咧，同你講周星馳啲戲。即係台灣一啲係啦，台北嗰啲可能好啲，有啲唔睇香港嗰啲嘅，北啲嗰啲好多咯，好多，因為其實周星馳年代咧，因為以前真係殺晒東亞㗎，殺晒嘅係啊，殺晒嘅。咁你啱啱講話澳洲人佢哋睇香港都會有，即係因為其實聽講澳洲嗰啲歧視好勁，係啊，好似係。
澳洲？我就好少少嘅，我就好少少，因為其實咧，我打親嗰啲工咧，佢哋都係請開 working holiday 嗰啲咧，咁其實佢哋知道乜嘢係香港，其實佢哋係會知嘅，即係太 local 嗰啲其實。local 嘅澳洲人咧，佢哋都知道香港，即係佢哋唔會咁無知嘅，佢哋唔會咁無知，但係佢哋唔會知道即係啲國際事咩搞緊革命啊嗰啲，即係當時都冇呢啲嘢啦。咁所以其實佢唔會咁理解我哋嗰啲政治狀況嘅，但係知道都正常。係啊，即係佢會能夠分辨到香港、大陸、台灣同埋日本啊、Korea 啊咁樣，即係分到嘅咁樣咯。咁其實你啱啱講翻，即係個生活質素問題咧。講真，即係香港嗰個情況真係太差，即係而家教育嗰啲嘢。咁我知道話移民唔係一個，即係唔係一個解決方法，但係事實上，即係如果我哋唔改善嘅話咧，真係強迫移民啊！即係唔好講笑，即係你逼人。唔係啊，就算你唔走，你咪當移民咗自己翻大陸咯。其實係啊，你俾人強制遣返咁樣啫，真係。俾人殖民啊，係啊，俾人殖民咯，而家係咯。係啊，好撚慘嘅。咁我哋好似寄人籬下咁變咗，明明我哋主場，我哋唔去爭取翻我哋嘅主場嘢，一變到我哋好似寄人籬下咁樣樣。係咪啊？俾唔係頭先講起外國人咧，我有一次去旅行咧，啱啱醒起。我好似去泰國旅行，咁跟住咧就喺個 lift 度咧撞到個鬼佬，嗰個鬼佬應該美國人嚟嘅，一見到我哋就問：你哋邊度嚟啊？咁樣，跟住我香港人啦咁樣，跟住佢就即刻劈頭就問啦：喂，你嗰個雨傘革命發生咩事啊？哇！一去到咁遠都知嘅，點解另外？因為你問啊，你問你點解知啊？佢睇報紙，喺個 New York Times。哦，係啊，嗰排好 hit 㗎，大佬你 Oscar 都講埋啦。係咯，即係你係勁到你估唔到係，即係旅行一個普通一個美國人嚟到，都已經知道發生咩事。係啊，係啊。不過唔好講，即係可能你雨傘咧，你煲得好勁咧，其實即係全世界都知嘅。咁但係講緊其實我當年我2009年嗰陣時，我去新加坡。係。咁我住過一間青年旅社嘅，係咁當時我都會關心香港嗰啲政治嘢咁樣咧，咁但係其實當時咧，其實香港咧又冇發生一啲好大嘅國際性嘅話冇嘅，其實嗰陣時2009年嗰陣時，咁當時咧我同一個德國人咧咁啊，即係飲啤酒啦，嘻哈咁樣，嘻嘻。嘻嘻哈哈 ，OK， 聽到我有啲打咗冷震，疏縮係飲酒啫，即係好多人嘅，唔係得。咁佢咧，佢問咗一個問題咧，即係我自我介紹完，我係香港啦，香港嘅情況啦，啱唔啱啦？係咪？我問咗個問題，佢問咗個問題咧，我係好 surprise 㗎，我覺得佢個國際視野真係好強咯。佢話其實你香港，我就係話我係香港人啫。係咁，佢話。其實你香港就係中國嘅一個城市啦，有冇諗過好似新加坡咁樣獨立？哇！2009年，2009年嗰陣時啲人係夠膽講獨立嘅。咁你點樣答？你點答佢咯？我就想知。你嗰陣應該未有呢個港獨嘅思維啦，應該。唔得，我09年我都冇獨立思維，真係。講真，09年你要點答佢咧？嗰陣時冇諗過啊！真係冇諗過咩嚟㗎？識得㗎？你點答咧？我諗09年嗰陣時。我哋都我諗我係冇，我其實印象唔深嘅，但係我諗我都係講話冇呢一種咁嘅思潮，即係講係思潮咯。而家香港係有咁嘅思潮，但係可能當時有人提出，但係未形成一個思潮。唔係啊，你早半年啊，都未必咁，唔係我話早半年嘅人啊，香港人啊，都未必咁高調咁講獨立啊。仲係大中華，仲係大中華思潮，大中華係啊，都唔係，都開始有脫離有本土，但係未必去到獨立。咪主流思潮都仲，因為其實大中華嗰個框架外邊，其實都已經有人去反思啊。但係就即係佢哋話覺得本土應該優先，講緊本土初時係講緊本土，但係之後演變咧就係應該係講本土優先都冇用啊嘛。唔係，因為梁振英係咯煲起佢啫嘛，民族論係啦，香港民族論，跟住先係即係開始喂。獨立，跟住，因為其實冇乜人夠膽攞上台面講嘅。係啊，其實一直有。之前冇人敢講㗎，不過佢咁高調，佢夠膽喎，佢嗰度講話你啲人搞港獨，跟住咪又煲氣喎，跟住覺得咦係喎，仆你個街點解唔獨立啊？真係做咩唔獨立啊？我同你係唔同啊嘛。因為其實我哋而家單純係一個討論階段，其實冇理由討論你係有言自由㗎嘛。係啊，你又唔係真係話。
即係搞一啲好實際嘅行動咧，純粹係討論啫，你冇理由思想限制嘅喎。即係我講港獨啫嘛，一直都係講話我講港獨都唔得，我講都得，係啊，講都得，係啊，我講都有罪嚟㗎。但係以言入罪係啊，但係問題係咧，即係香港咧好多人咧真係咧連諗都唔敢諗啊！係好多人都係咁樣，自己放棄咗自己嘅權利咯。都話如果香港死都係因為死喺香港人手上㗎啦。唔係啊，當年彭定康咧，最後一份施政報告都話啦，係咯，佢就係即係驚你啲香港人，佢話都即係佢唔驚北京攞走你啊，佢係驚你啲人咧，即係自己去放棄咗嗰啲權利啊，你一步一步送走你嗰啲自由咯。但而家睇到就係發生咗件咁嘅事咯，有智慧啊！太多人係出賣香港啦，係啊，變咗好灰心。有時我成日覺得真係佢呢句講得好啱啊！其實真係咧係香港人自己放棄咯。我見到好多人係即係佢哋例如會嗰啲叫咩啊？自我審查係嘛？自我審查，即係佢哋可能講一啲嘢，佢哋自己都唔好講啊！嗰啲講咗嗰啲會唔會激嬲咗中共㗎？會唔會中共唔高興㗎？會唔會咁樣咯？但其實佢哋忽略咗自己。喂，你去香港，你係有言論自由，你係受基本法呢啲咁嘅憲法保障，你有呢啲權利，但係你自己放棄咗咯。係啊，你自己唔要，跟住佢驚佢激嬲咗佢又唔講啦。咁我唔講唔激嬲佢，咪冇呢個問題咯。跟住你咪放棄咗咯。中大本土學社個劉永康佢都話啦，係啊，佢話中共開唔開心，我一啲都唔關心。係啊，佢講冇錯，真係冇錯。不過其實即係講翻啦，其實我哋現階段即係我哋啱啱一開頭我哋討論移民啊嗰啲嘢啦，其實一來都喺冇能力移民嘅情況底下啦，即係實際上我哋係冇㗎，都係咪啊？都即係儲錢。唔係，如果你想台灣移民其實唔多。台灣好似唔係，如果你係想移民嘅，你想移民其實係做到嘅，係做到嘅，係有方法。你一係技術移民，一係技術移民，係啦，技術移民係啊，你嗰啲得。我哋嗰啲係屬於係 OK 嘅，即係有啲國家都係好需要嗰啲，但係係啊，我哋即係需要我哋呢啲。香港唔需要我哋，需要我哋係專業人士。香港唔需要我哋，我哋被逼係專業人士，但係即係可能我哋係咯，有某方面嘅知識可以人哋有第啲地方需要，係啊，但係。都係啦，你適應係一個問題啦，英文可能係一個問題啦，或者可能你會唔會可以捨棄到你香港嘅網絡，既然咁樣過去，又係咪即係得咧咁樣？同埋，我覺得唔係而家唔係走嘅時候，我哋要救翻香港嘅時候。香港生病了。竟然唔好咁講，再講啦！我睇佢個樣好膠化，明明我哋講嘅係滿腔熱血咁樣嘅，啱啱仲講得獨立，好似好激昂嘅，嗰個情緒飆up到好勁，係講到我哋而家要救香港嘅時候，你點解香港生病了？即係我希望大家都可以即係攞到一個決心出嚟去改咯，即係去改變個香港，即係唔好話好表面啊，即係可能轉下頭像咁啊，又當自己抗爭咗嗰啲咁樣。即係大家都要出多啲力咯。就算你未必肯企出嚟做激烈嘅抗爭，或者你唔係行動派嘅，就算你係唔係，就算你係鍵盤戰士，就算你係即係口水戰嘅，你都可以做好多嘢。就係你去同多啲你身邊嘅人去講咯，去解釋咯。因為其實你靠呢啲即係可能我哋有啲人會派傳單、開街站，同村民傾偈咁樣，但可能嗰啲係一個好形式化咯，唔係講到好多係咯。即係唔係好 effective 啊！可能真係靠大家去真係行多步啊！要係我哋呢個時候真係我哋重㗎啦！總之香港就係由翻香港人救，個個一定要企翻出嚟嘅。係呢句解都交地啦，咩自己香港自己搞，你真係要出手救先。我俾你膠化咗啊！頭先明明我哋好鬼熱血，而家俾你膠化咗。搞到都唔知點樣收個尾。唔係自己香港自己救咧，呢個真係好，其實係啱嘅，但係呢啲交法交到個口號嗌到好交嘅。即係你其實諗深一層咧，呢一句咧係即係好重咯，好重啊！其實根本就係呢句，根本就係呢句。自己香港真係自己救嘅，你唔好再指意任何人俾你嘢咯，係咯。
因為以前已經係啊，英國人嘅時代就係又係咁樣咯。所以調翻轉，佢俾好多嘢你，但係你調翻轉香港死嘅，因為香港人死嘅，同埋有班真係賣港賊嘅，嗰班高官其實係嗰班冚家鏟要落地獄嘅要。係啊，好，我哋唔好再討論去討伐佢哋而家。總之下一次遊行咧，你哋一定要出嚟。係啦，有任何行動啦，唔係行動對實質，下次抗爭行動，唔係遊行。只要我講錯咗，唔好意思。掌嘴。係啦，好啦，我哋下一次抗爭嘅地方見。好，拜拜。拜拜。